奴才翻嚟啦！快啲入嚟，快啲入嚟，外面好危險啊！哇！太后你做咩封住晒個皇宮啊？外面危險啊嘛，好多人都想對我哋大清不利嘅。我而家已經喺皇宮布下天羅地網，防火長城同埋綠化咁樣啦。喺呢度我哋就安全啦。太后啊，你知唔知奴才咧帶咗啲咩手信俾你啊？有咗佢咧，你同八國聯軍啲代表溝通咧就更加方便啦。佢哋面書啊！哇！你唔好行埋嚟啊你！面書嚟嘅咋太后，面書咋？乜嘢啊？呢個天福工具嚟㗎，好危險㗎！我而家絕對唔可以俾佢入嚟我哋大清嘅。抌咗佢！太后啊，你咁樣封住晒個皇宮，咁我哋點同外面溝通啊？秦始皇都起咗萬里長城啦，明朝都有海禁啦，我哋大清仲有個偉人啊，成龍啊，佢話咧中國人是有運啊，大哥你真係講得啱啊！但太后啊，而家已經係互聯網嘅年代嚟㗎啦，你咁樣鎖國點得㗎？互聯網而家好巴閉咩？我哋大清地大物博，圍住自己搞一個內聯網 Intranet 啦，你識唔識啊？成13億人自己同自己玩，有排玩啦！但太后啊，人哋出邊有咧 Twitter 同埋有 MSN 嘅喎，我哋嘅有微博同埋 QQ 啦，外邊好多損友㗎，要識就要識我哋大清嘅朋友。但係大清都有損友啫。如果大清有損友口不擇言咁中傷哀家嘅話，哀家可以叫小秘書封佢把口，同佢絕交咯。人哋出邊有 Google， 我哋就有百度咯。人哋有民主，我哋有民主專政。人哋有人權，我哋有食飯權。人哋有言論自由㗎，美國可以鬧美國總統㗎。我哋就有言論自由咯，我哋一樣可以鬧美國總統㗎。無言無語，才無憂，只要真正在乎你，為那小小悲哀，誰當傷害？我本身就喺珠海電視台一直都係做廣東話新聞嘅主播嘅，咁有做咗成12-13年啦。咁啊，一直而家都係仲做緊一個廣東話嘅節目。有啲廣東話你冇辦法用普通話去表達佢嘅意思嘅。譬如我哋廣東人講乜都係湯好靚啦，人都可以話好靚，係咪先？話呢棵樹好靚，呢部車好靚，一個靚字有幾多含義啊？咁你普通話可以取代到咩？你取代唔到噶嘛。所以我覺得有時即係應該係多種文化、多種語言去並存，而再根據當地嘅受眾，根據你哋嘅需要去調整呢個比例。煎、炒、燜、炸、扣、煲珠海製造基地建設工地205的總裝現在的室外溫度呢達到了40攝氏度。其實我哋台都好想話要打造一檔，甚至乎係成個頻道啊，都做翻廣東話節目嘅。神情若協奏，心事能看透，讓漂亮說話化做每日美麗挽手。細個嗰時咧喺北方出世嘅，咁啊本身母語係講國語嘅，咁啊10幾歲嚟到珠海就學識廣東話。嗱，點解廣東話會有個 Cantonese 喺英文嗰度？因為佢文字都唔同。我哋見到嗰啲廣東嗰啲即係唔係話繁體簡體咁簡單，佢好多字咧係普通話冇。如要靠開口先知我在左右，講多久都也未夠。方言呢，就一個就係對地域文化嗰個承載喺入邊嘅，即係衣食住行啦、思想嗰啲喺個方言入邊。二來呢，特別喺中國嘅情況呢，就係方言係留低咗歷史嗰個語言同埋語音個記錄嘅。如果一旦冇咗嘅時候呢，要讀翻古籍啦，或者讀翻以前嘅聲韻咧，係難嘅。情歌牽手，不管怎麼發揮，那個垂頭默默吻你手，靜靜放低。廣播語言呢係現代社會嘅嘢嚟嘅，即係佢係有統一意識嘅作用嘅，即係大家講同一個說話，同埋係可以唔同地域、唔同出身嘅人都可以用同一種語彙、同一種講嘢表達方式嚟到溝通，咁咪有促進現代城市化生活嘅作用嘅。當思緒圍着你走，比愛自雲深厚，無言無語。各種方言咧係自然歷史生成嘅語言啦，咁佢講嘅人係有權話我應該點發音，或者我咁樣講先覺得係啱嘅咁啊。咁如果佢取消咗方言嘅話，佢就變咗係嗰個教育當局啦、文化當局係掌握晒嗰個文化詮釋權，
係獨裁政府，一來係獨裁政府嘅獨裁傾向，二來係官僚系統嘅做事方便。無言無語，才無唔通佢驚自己好似18銅人咁樣驚動到啲鼠輩去狙擊佢？富士康嘅員工喺公司咧，仲唔可以隨意發放電子郵件添啊，要得到上級嘅批准嘅，批准啊，唔係批准啊。咩錯嘅都錯晒啦，但係錯誤並不可怕嘅。唉，又 NG 啦，錯得都錯晒。我哋唔可以好似啲官咁厚顏噶嘛，做錯就要走噶啦。唉，下個禮拜見唔到呢個節目噶啦，拜拜。遲啲我哋又咪翻嚟。老太婆，作反啊！你做咩你？哼，呢個就係奴才同埋13位太監加埋即係14啦。萬一輸到啊，簡直係一粒老鼠屎啊，搞壞了一鋪粥啊！跟住落嚟係美麗手記，之後係港台製作嘅功夫傳奇。好玩嘅，好啊！點解可以 NG 咁多次？最後一次你唔捨得咯。